我係 Moni， 我嘅夢想係成為一個婚禮策劃師。我覺得婚禮策劃師係一個好夢幻嘅職業咧，因為我覺得佢哋可以俾到唔同嘅新人佢哋夢想中嘅婚禮。今集少年談未來，我哋有 Moni 你好啊！大家好，我係 Moni。Moni 你嘅夢想係做啲咩咧？我嘅夢想係做一個婚禮策劃師啊！點解嘅？因為我覺得婚禮策劃師咧係一個好夢幻嘅職業啦。咁佢都係可以幫好多唔同嘅新人啦，去整佢哋夢想中嘅婚禮啊！咁既然你想做婚禮策劃師咧，我哋今集都邀請咗一個從事咗 Wedding Planner 呢個行業好耐嘅前輩 Michelle 上嚟分享下。我哋有請 Michelle。Hello， 大家好，我係 Michelle， 我係從事婚禮活動已經超過咗13年㗎啦。點樣令到個新人即係我哋嘅男女主角啦，台前幕後即係攝影師、化妝師，將呢一個團隊咧係創造佢哋一個夢想嘅節目、夢想嘅婚禮，呢個就係我嘅職業。我哋有請 Michelle。Hello， 你好。咁 Michelle， 你當年係點解會成為 Wedding Planner 嘅？已經係10幾年前嘅事情嚟啦。當年就係身邊嘅朋友已經係適婚年齡啦，咁就係受到好多次嘅邀請，做好多次嘅姊妹幫手去參與好多嘅婚禮，咁啊從而對婚禮呢一個行業咧都好有興趣咁樣，就想係學得專業啲，幫到更加多嘅人。Moni，你理想中覺得做 Wedding Planner 係點嘅一回事呢？我覺得做婚禮策劃呢一個工作咧，就係首先嗰個人，即係個人都要係好專業啦，同埋個腦都有好多嘅諗法啦。因為新人都有唔同嘅諗法，咁就要同新人去解決佢哋嘅問題啦，從而令到個婚禮都會更加好、更加完美咯。咁我都想請教一下 Michelle， 現實中做 Wedding Planner 係點嘅咧？現實中嘅做 Wedding Planner 咧，其實係同好多人想象嘅可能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好多人嘅眼中做 Wedding Planner 可能係一個夢幻嘅工作啦，就係諗到嘅第一個印象就係美酒或者係靚嘅場地咁。咁但係現場我哋身為一個 Wedding Planner 咧，其實係有3樣嘢啦，我自己認為有70%我哋就係一個當日嘅項目經理啦，有20%我哋其實係當日嘅一個危機嘅處理者嘅，係啦，有10%我哋先至係創意嘅一個導演，因為我哋要結合呢3樣嘢先至係可以做一個專業嘅婚禮統籌師。咁其實假設一對新人開始揾你啦，咁去到佢嘅婚禮之間嗰個 project 個項目有幾長嘅咧？通常係由大約1年去到3年。當然過去疫情嘅時間，我哋試過最長係3年半嘅客人都有。咁呢3年半入邊，你哋要經歷啲乜嘢嘅咧？我哋通常咧籌備一個婚禮，我哋會有前期啦、中期同埋 on day 嗰日咧嘅籌備，咁樣分為3個層次嘅。第一個前期嘅我哋就會同佢溝通啦 ，planning 佢哋嘅主題嘅婚禮，或者溝通佢哋想要啲乜嘢嘅成個嘅流程係大約係點啦。而中間我哋會係去執行佢所需要嘅項目啦，想要求嘅一啲嘅項目嘅細節位係點樣啦。咁而當日我哋就會去做執行呢樣嘢嘅。咁呢個職業好唔好揾㗎？我形容呢一個唔係一個非常賺錢嘅行業，但係一個開心嘅行業，亦都係一個可以攞到好多滿足感、成功感嘅一個行業。咁通常係咩類型嘅客人會比較需要 Wedding Planner？通常揾我哋大多數嘅新人分為3大類啦。我哋會第一類咧就係會係講緊佢嘅時間上面係比較忙碌嘅，咁佢就需要有一啲專業嘅團隊去幫手去管理成個嘅流程、婚禮嘅 planning， 咁佢跟住按部就班咁樣一路去跟住個流程我哋去做嘅。咁第二咧就係可能佢係有啲緊急嘅事情係需要即刻完成婚禮嘅，可能家中嘅問題啦，或者係可能講緊係突然間唔小心有咗 baby 啊嗰啲咁，咁呢啲都會係啦。咁啊第3類咧就會係會唔了解香港嘅婚禮嘅流程，就可能有啲海外翻嚟啦，或者係唔同國家過嚟或者國內啊嗰啲唔同香港嘅唔熟悉香港嘅婚禮嘅條例或者習俗咁樣。咁係咪要好有錢先可以請得起 Wedding Planner 嘅？呢個咧就係行內對我哋嘅認知嘅錯誤啦。其實揾咗 Wedding Planner 咧，反而咧其實係可以幫佢哋慳錢慳力慳時間嘅。點解會咁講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呢個角色係會
邊可以根據翻佢哋嘅預算而去幫佢去 control 喺呢一個佢哋嘅預算裏邊個婚禮唔會超支啦。因為好多人對婚禮上面嘅認知就係覺得好容易 over budget 㗎。咁而我哋嘅角色咧就係幫佢咧就係可以成個計劃係控制喺佢哋自己嘅預算當中。咁亦都最重要，我哋自己個人認為，我個人認為咧，覺得係可以幫佢篩選咗喺成個婚禮行業嘅行內嘅供應商個質素，佢嘅商譽。咁我哋啱啱咧就了解咗做 wedding planner 嘅理想同埋現實啦。我都上網揾咗幾個做 wedding planner 要有嘅一啲嘅特質，因為都可以討論下。咁第一個特質咧就係 wedding planner 係咪都要好浪漫先做到嘅咧？首先做 wedding planner 自己要對婚禮有個婚禮夢嘅，係啦，亦都要追求呢個美靚嘅項目，即係有個追求嘅。咁而浪漫呢樣嘢咧，就係每一個人心目中都對婚禮有個憧憬嘅。咁我哋要睇下啲客人自己對婚禮呢個浪漫嘅追求性係點？對顏色上面覺得係要浪漫嘅咧，定係會喺個儀式感上面要重啲嘅浪漫咧？好，咁你浪唔浪漫啊？我覺得我都唔算唔浪漫嘅，浪漫嘅，係啊。好，跟住第二個要有嘅特質咧，就係 wedding planner 要係時間管理大師喎。係咪嗰個 project 啲時間好係需要佢哋咁講？係時間管理大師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係比較注重嘅。喺我哋呢個行業咧，我哋嘅行內嘅人要做呢一個行業咧，裏邊都要比較留意嘅一樣嘢。首先，因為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重要事情要講3次，就係我哋婚禮嘅吉時係我哋成日都係講緊我哋嘅天值。因為好多時中國人籌備婚禮嘅時候咧，都係會去講究個吉時吉日啦咁樣。咁喺香港嘅婚禮嚟講咧，都係朝頭早，我哋通常咧都會將個中式嘅儀式可能喺屋企或者係出門嘅套房酒店啦，咁完成晒嘅，跟住就會好快嘅無縫接放去呢一個西式嘅證婚啦。咁跟住夜晚再嚟個隆重嘅熱鬧嘅晚宴咁樣。咁呢一個嘅時間管理啊、轉場啊、logistic 上面咧，我哋要安排得非常之好咯。咁 Moni 係咪時間管理大師啊？自認為都係嘅，啲嘢都可以好快同埋好有系統性做得好嘅。咁都幾好喎。好，咁跟住咧要有嘅特質咧，就係要識成本精算，budgeting 係咪好緊要嘅咧？你哋係作為 wedding planner 咧，呢一個嘅成本精算係我哋嘅工作之一啦。係因為成本控制得好嘅話，就令到個客人會有額外嘅開支啦，亦都可以幫佢篩選咗我哋行內裏邊工作人員、工作伙伴嘅價值咧。咁我哋係咪可以即係可以攞到 CP 值最高嘅一啲嘅 vendors 咁樣幫到佢哋啦？咁你管錢叻唔叻㗎？我管錢唔叻，但我慳錢好叻。咁都 OK，有啲 sense 喎。係啦，咁跟住要有嘅特質咧，就係要識危機應變喎。喺一個婚禮入邊係咪好多時候都要執生嘅咧？好多新人對我哋評價就係講緊我哋最有價值嘅就係危機處理啦。因為一個婚禮講緊最少嘅一個婚禮可能係幾十人去到成千人嘅婚禮，咁遇到嘅除咗新人佢哋嘅兄弟伴郎伴娘團啦，或者主人家親戚朋友，仲有好多唔同嘅賓客。咁每一個客人裏邊，我哋都會係照顧到嘅。咁而當然照顧到嘅意思，即係講緊我哋有遇到嘅危機都會多啲嘅。最基本嘅由天氣開始，我哋未知道會唔會遇到嗰日嘅天氣會係點，我哋會有 Plan B， 或者係講緊我哋場地突然間會唔會有一啲嘅會唔會突然間停電啦，或者會唔會突然間有其他嘅意外出現啦，或者甚至乎咧講緊兩家人去到現場，或者佢哋對呢個流程上面會唔會當日都會有啲嘅拗撬，咁呢啲我哋都係會處理咯。咁Moni你執生能力高唔高㗎？都冇問題嘅，我覺得。咁我哋啱啱咧就討論咗好多做 wedding planner 要有嘅一啲嘅特質啦。咁我知道咧，阿 Michelle 就準備咗一啲嘅挑戰俾 Moni 喎。Moni 準備好未？隨時都準備好啦。咁我哋就嚟試工大挑戰啦！嚟到試工大挑戰啊！我知道 Michelle 咧就準備咗啲問題考一下 Moni 喎。Moni 準備好未？隨時都準備好啦。咁就交俾 Michelle 啦。好啦，咁啊等我睇下 Moni 有冇呢一個嘅特質。第一條問題咧，我就想問下，如果我哋做一個主題嘅婚禮，而呢個主題咧個新人咧想要嘅係一個好特別嘅主題婚禮喎，係一個火鍋嘅主題，你會點樣去計劃呢一個主題婚禮咧？第一時間我就梗係
會讚下個新人啦，你呢個諗法諗得好好啦。咁我亦都會喺佢哋婚禮嘅場地度啦，可能會設置一啲唔同顏色嘅，例如麻辣火鍋嘅就會係紅色啦，或者豬骨湯嘅就係會白色啦，都係關於中式同西式嘅婚禮啦。咁都可以喺個場地度擺唔同嘅裝飾啦，係可能係火鍋嘅嘢食啊，可能係牛肉啊，肉丸嗰隻咯。好啦，咁我哋就再問下第二條問題咯。第二條問題咧就係好多時我哋喺場地嘅時候會遇到好多突發嘅事件啦。咁而今次遇到嘅情況咧就係整個場地都熄咗喎，宴會場地都係熄咗電嘅，即係停咗電。咁你會點樣處理咧？作為一個 wedding planner，如果佢個場地突然之間停咗電咧，我會同個 MC 去即刻溝通下啦。就會首先，如果場地會設置一啲蠟燭嘅，就會點咗啲蠟燭啦，就當係一個燭光嘅場地啦。咁就令到成件事就浪漫啲啦。或者係會叫在場嘅所有人攞起部電話開着個電筒啦。咁呢個同蠟燭嘅都好相似嘅，都係可以令到成個場地突然之間由一個意外變成一個驚喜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問埋第三條問題咯。第三條問題嘅話咧，就係如果喺一個婚禮嘅場地啦，我哋就婚禮進行中嘅時間，突然間喺進場嘅時候，會有人出現咧，就嚟搶新娘嘅呢個環節喎。咁你會點樣去處理咧？我都係一樣會首先同 MC 溝通好啦，咁一樣都係由呢個意外轉成一個驚喜嘅作用啦，然之後再通知在場嘅工作人員啦，就去幫手處理翻呢個人嘅，同埋叫佢離開翻呢個現場啦。好，咁經過呢個面試，咁 Michelle 覺得 Moni 表現成點咧？首先咧會讚下 Moni 咧嗰個反應好快嘅，即係遇到一啲突發嘅事件咧，佢首先係反應好快啦。我哋講下第一題咧，就係講緊係火鍋主題呢樣嘢啦。佢首先係要讚咗先嘅嗰一 part 咧，就係佢會係迎合咗個客人，先係呼應咗個客人，即係迎合咗個客人嘅要求啦。佢就盡力去完成呢一個火鍋嘅主題嘅，跟住佢就會係有發揮到呢一個中西香港中西合併嘅一個婚禮嘅特色啦。咁去設計呢個主題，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咁而第二條同第三條其實係有相應嘅，就係講將意外變成驚喜。呢個就係好多時咧，我哋喺工作嘅期間遇到最多嘅情況，亦都係我哋將我哋婚禮策劃師嘅價值提高到最好嘅地方嘅。因為我哋遇到一啲突發嘅事件，咁我哋點樣可以變成一個意外，即係將個意外變成驚喜咧？呢個係我哋一個手法，會好多時會做嘅。即係譬如可能突然間打爛咗隻杯落地下，我哋會講緊變成係唔怕嘅，呢個叫做落地開花富貴榮華。我哋會係講一啲嘅執生嘅説話，呢個係一個已經係説話。咁而頭先佢處理嘅更加嘅一個層次咧，就係講緊如果佢突然間停電，跟住就變成係燭光嘅一個浪漫嘅元素落去啦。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亦都會處理嘅情形。咁總括嚟講 ，Moni 嘅表現點樣？非常之好，係適合呢一個行業嘅。哦，幾好啊！呢個試工大挑戰係成功嘅。咁我哋完咗呢個試工大挑戰啦，不如就討論一下做婚禮策劃師呢個行業嘅一啲迷思啦，同埋秘辛啊。我都準備咗唔少問題要請教一下 Michelle 嘅。咁我想問，如果我係一個不婚主義者，我可唔可以做婚禮策劃咧？可以嘅，因為你係一個夢想嘅製作者嘛，但係你係完成其他人嘅夢想，唔係自己嘅夢想。你自己雖然係一位不婚嘅主義者，咁但係你係一個創作夢想，幫好多人製造回憶嘅夢想師嘛，所以你係絕對係可以做呢樣嘢嘅。我真係冇關係嘅，冇關係嘅。咁有冇試過婚禮有啲突發嘅意外可以分享下？我哋近年最有印象深刻嘅咧，就係遇到一場婚禮，就喺個疫情嘅時候，場地因為限聚令嘅關係，突然間收到通知，我哋咧整個咧係唔可以搞婚禮嘅。咁而我哋點樣幫佢咧？就係因為我哋了解到呢個場地咧會有另一個老闆佢嘅分支嘅酒店度係可以有場地有空檔係可以去完成嘅。咁我哋將呢一個婚禮咧就升華
咗去由一個4星級嘅酒店變升華到係5星級酒店，亦都係唔需要額外費用，亦都令到所有嘅新人同埋賓客咧係順利過到去另一間酒店，亦都係令到個新人咧喺5分鐘嘅自製詞裏邊咧有3分鐘係俾我哋，因為佢覺得自己用翻好低嘅成本，但係做到最豪華，亦都係最溫馨嘅一個婚禮。咁 Monnie 有冇嘢想請教下 Michelle 咧？我想問下咧，因為你都從事咗呢個行業好多年啦，咁有冇印象你覺得最棘手嘅工作係邊一次嘅？印象深刻最多嘅咧，其實咧好多時都係兩家人嘅紛爭啦。可能男家需要係中式，女家又想要行西式。咁呢個咧係我哋遇到比較多啲嘅情況嘅。咁印象最深刻嘅有客人咧，就係佢想要個主家席，男家就想個主家席一定要紅當當嘅，而女家咧就係想要西式嘅。而點樣我哋中間幫佢哋調節，最後我哋就幫佢係男女家分開擺，一個係擺晏晝，一個係擺夜晚。哦，咁我哋啱啱都討論咗好多做婚禮策劃呢個行業嘅迷思啦，不如都討論一下做呢個行業嘅辛酸事啦。有啲咩辛酸嘅地方咧？其實好多時我哋做呢個行業咧，我認為辛苦嘅位置就係講緊我哋就係一個幕後嘅工作者。好多人客人咧睇唔到我哋嘅付出啊，因為一場婚禮好多時你可能會見到個新娘子好靚，就會覺得個化妝師嘅手藝好好，或者係攝影師影出嚟嘅相好靚。咁但係成個婚禮嘅流程係點樣順利順暢，或者成個整體上面冇突發事件，危機處理咗好多，我哋處理咗好多啦，係令到佢順暢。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不過我哋就係係一個無形嘅，俾人睇唔到嘅。咁呢個我認為係我哋做呢個行業嘅其中一個較難係比較辛苦嘅位置咯。咁 Michelle 做婚禮策劃有冇啲好 sweet 好動人嘅回憶咧？近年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喺疫情期間，我哋幫咗一對新人啦。咁佢長達3年嘅個籌備婚禮，好多時咧我哋一路都溝通啦。我見證住咧佢呢3年咧係生咗2位小朋友啦，跟住養咗2隻貓啦，見證住佢嘅家庭開始壯大。期間我哋溝通嘅時候，佢都有同我講過啊，我2隻貓都養埋，小朋友都生咗，但係我個婚禮仲未完成喎。點解咧？因為呢個新人好多嘅賓客咧都係嚟自其他國家，咁因為疫情嘅期間佢就請唔到啲賓客嚟到，而嗰啲賓客亦都係重要嘅 family， 所以佢就會一路拖到成3年半後，係啦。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幾難忘嘅回憶，亦都最後我哋同呢對新人係成為好朋友。咁呢個我認為咧係我婚禮裏邊嘅一個滿足感，同埋係一路會令到我前進嘅動力咯，因為我幫到好多嘅家庭嘅。咁你會同啱啱新入行嘅婚禮策劃講啲乜嘢咧？我首先會同我哋講緊咧，就係要時間嘅磨練嘅，因為我哋婚禮統籌師好多時靠嘅係經驗嘅累積，要每一場婚禮都係唔同嘅，因為冇2場一模一樣嘅婚禮，每一個場咧都係獨一無二，有屬於新人嘅個性化嘅元素喺裏邊嘅。我哋首先要中意婚禮，對婚禮有熱誠，亦都係要同新人溝通得越多。咁而如果啱啱新入行嘅話，我希望佢哋咧就會唔好計較，就會參與多啲，幫咗自己身邊嘅人去籌劃更加多唔同嘅婚禮，累積一啲嘅經驗。咁 Monnie 今日聽咗 Michelle 分享咗咁多，有啲咩感想啊？咁我聽完 Michelle 講完咁多嘅嘢之後咧，我都係覺得婚禮策劃師呢個工作都係好夢幻啦。咁佢都係又幫咗好多唔同新人去組織佢哋嘅家庭啦，亦都令到自己好開心啦。其實我都係好想好似 Michelle 咁樣，可以做到一個令到好多人開心同埋有回憶嘅婚禮策劃師啊！加油，希望你做到你嘅夢想啦！好，咁今集少年談未來咧，非常之感謝 Michelle 同埋 Monnie 上嚟，我哋下集再見，拜拜。